Hello，大家好，今日會想同大家去分享一下我喺3月嘅時候喺香港參加咗一個為期10日嘅冥想內觀課程啦。咁當中其實有好多嘅得着。我之前嗰份工其實係可以容許我係 remote working 嘅。咁正常即係1至5咧，你就會攞啲時間嚟做嘢啦。呢個咁嘅經歷其實係令到我係接觸咗好多人啦，咁跟住都嘗試咗好多唔同嘅嘢。咁但係當中其實嘅旅程其實會有好多好嘅事發生，都有好多唔好嘅事發生。當你旅居唔同嘅地方，你成日轉唔同嘅時區嘅時候咧，咁其實嗰個天氣啊，跟住你身體嘅適應啊等等，其實你都要重新每去一個地方，你都要重新去適應啦。咁所以呢樣嘢都令到我身體係變得好差。呢個時候你冇辦法去適當地去令自己個身體去調節，或者係去放鬆，去 relieve 翻嗰啲唔好嘅情緒。咁所以令到我突然之間喺旅居巴厘島嘅時候暈低咗，咁就喺個浴室嗰度暈低咗。我俾啲熱水淋我個頭啦。咁就刺激到我嗰個心會覺得好塞，跟住好緊啦。咁跟住係我連開門扭嗰道門都完全冇力啦。跟住就咁樣暈咗喺個浴室嗰度。咁跟住就傷咗個後腦，斷埋片先。等咗唔知幾耐之後，自己突然之間會醒翻啦。咁所以當我翻去張床嘅時候，去回溯翻我頭先發生嘅嘢之後，我就覺得嗰啲 emotion 突然之間就會湧上嚟啦，即係好多嘅無中生有嘅諗法會出現啦，就係如果突然之間我咁樣死咗喺巴厘島，仲要死咗喺浴室嗰度，唔知幾耐先至有人敲我道門，知道我走咗，跟住咁我條屍點樣咧？跟住點樣做咧？總之就好多呢啲唔好嘅諗法係出現咗喺我嘅腦海裏面啦。輾轉之下咧，我就去咗醫院嗰度，咁 so far 檢查過都係冇嘢啦。咁即係我好覺得自己好感恩嘅就係我向後跌啦，我冇整親條脊骨，跟住我手腳都係可以喐動到，跟住 balance 到啦。咁跟住我講嘢又完全都 OK， 跟住我又可以認到人，同埋我又有記憶咁樣。咁所以呢一下我就覺得好感恩啦，即係好相信一定係有一邊位嘅神明係幫我。咁因為我會覺得自己嗰下其實係心靈上面嘅創傷大過身體上面嘅創傷，即係我都會 feel 到我後腦係有痛嘅，係傷嘅，係每當我一瞓低嘅時候，佢就會好痛。咁跟住，但係令到我不停流眼淚嘅係我心裏面嗰種恐懼。我覺得呢一次嘅跌低，其實就係一個身體警號，去令到我去 alert 翻，你有嘢，你嘅情緒你要係時候要去處理啦。你唔再處理嘅話，你會仲會更加有大嘅事情會發生。係啦，咁所以就參加咗呢一次為期10日嘅冥想課程啦。第一次接觸呢個 course 係睇一個 IG post 啦。嗰陣時其實睇完之後，我覺得呢個 course 其實都幾好嘅喎。咁但係佢要去上10日啦。咁而嗰10日係淨係冥想。嗰陣時淨係擺咗喺個心度，覺得幾有趣。有朝一日我可能都參加咁樣。但係就因為你其實嗰陣時你其實仲好細啦，咁你會想去，你有10日嘅假期，你會寧願去旅行 instead of 你去打坐冥想。咁睇完嗰個 IG post 之後，咁其實就擺咗喺個心度，但係唔會有想 execute 嘅想法咯。咁 until 去到第2次我去泰國旅行嘅時候啦，我有習慣咧，就係每一次我去一個地方，我都會習慣去嗰啲廟嗰度去同嗰啲神明去打個招呼。我就會覺得咁樣係一個尊重啦，同埋多謝佢係
保有呢一片嘅土地，都即係可能嚟緊我都會喺度 stay 唔知幾多日咁樣，就希望佢都可以保佑我平安咁樣，即係我有個習慣係咁樣嘅。咁嗰陣時我去清邁旅行嘅時候咧，咁我就去呢一個嘅象神廟嗰度啦。咁我就認識咗我去拜神咁，因為我唔知道嗰個泰文嗰啲字咁奇怪噶嘛，咁咧我唔識拜啦。咁跟住，但係當地咧就有一個好熱情嘅姐姐或者姨姨啊，佢就行過嚟話啊，你係咪想拜神啊？我可以教你。咁跟住咧佢就帶住我咁樣去拜神咁樣啦。咁跟住去到拜完神之後咧，咁跟住我坐咗喺一邊啦。咁跟住佢同我講話啊，其實我想練英文嘅咁樣。咁我就好啊，咁我哋就交換咗個 contact。咁交換咗 contact 之後，嗰一兩日咧，我哋都有去 chat 啦。咁跟住佢就突然之間無端端傾傾下偈嘅時候咧，就提到呢一個 course，就係佢早前參加咗呢一個 Vipassana 嘅 course 啦。咁好好啊，即係佢教你，即係睇事情就係即係睇輕啲啦，即係所有嘢都係 impermanent，唔係永遠嘅。咁所有嘢嚟，所有嘢去。咁呢一個就係我第二次接觸Vipassana 呢一個 course 嘅。咁去到第三次我接觸聽呢個 course 嘅時候咧，就係有一個我喺旅館識嘅一個男仔啦，就係當我生完意外之後咧。咁跟住佢就有一日佢要 check out 嗰個 hostel 嘅時候，因為佢之後就要飛泰國布吉，咁所以咧佢未到佢登機嘅時候咧，咁佢就喺個 hostel 嗰度去打坐咁樣。咁跟住即係期間，其實喺我發生完意外之後，我嘅情緒好唔穩定。佢同我講嘅就係你試下冥想啦。冥想幫到你啊，咁樣，即係佢唔係叫我你試下食啲咩藥或者睇啲咩醫生，或者叫多啲人去陪你。佢係同你講話你試下去打坐冥想，即係呢啲情緒嚟嚟去去都係咁樣，係冥想可以幫到你。即係我會覺得呢次我好似真係需要去參加咯，因為由第四個咁就係當頭先講第三個嘅男人，佢係打緊坐嘅時候，咁跟住有一個人睇到嗰個男仔喺度打坐嘅時候咧，咁跟住佢就話我都參加過呢啲嘅冥想課程，只參加咗一次，我仲參加咗第二次，跟住嗰個課程係真係好幫到我。咁跟住我就會覺得哇，點解係咪？呢個係一個宇宙俾我嘅 sign， 即係叫我你一定要去參加，你係時候參加，你唔好再咁多個藉口去講話你參加唔到10日好多，你好似就係一個宇宙同我講話你要 deal with 你嘅情緒，你身體已經俾咗一個 alert 你，咁跟住身邊又有咁多嘅 sign 俾你你要參加冥想，咁所以 that's why 我喺完咗巴厘島之後，過完年之後，我就喺香港去參加咗呢個10日嘅冥想課程啦。第一日入營嘅時候，我覺得嗰個外觀其實係有啲似係入獄嗰個入冊嗰種感覺，係你要帶晒你自己所有嗰啲衫褲鞋襪之餘咧，咁跟住你仲要帶被啦、帶枕頭啦，跟住沖涼嗰啲日用品啦，即係所有嘢你都要自己帶。跟住嗰排3月嘅時候咧，咁其實個天氣仲係一時凍一時熱咁樣，咁所以其實個日夜溫差都幾大。咁你入咗去之後，登記完之後，嗰邊嘅嗰啲法工就會帶你上房啦。咁因為香港嗰邊佢暫時未有一個獨立嘅房俾人啦，咁所以我哋所有嘅參加者或者學生啦，其實都係需要住埋一齊咯。咁所以我哋就住喺一個10人嘅房間裏面，咁有廁所有沖涼都係一齊嘅咁樣。咁喺呢個10人裏面，所有嘢啦，你係床單你要自己鋪啦，跟住蚊帳你要自己整啦。
所有嘢係你入到營之後，你唔可以再講嘢啦。咁係所有嘢你內在嘅嗰種聲音係你會倍大咗，你係有好多嘅想法，你會突然之間好似聽到你自己講嘅嘢。咁整理完嗰啲蚊帳啊、床單之後咧，咁我哋就開始係去食嘢啦。食完嘢之後，隔咗一陣，放 break 之後咧，咁跟住就開始第一次嘅冥想。第一次嘅冥想係佢一開始嘅時候咧，佢就喺度播嗰啲 chanting。嗰下其實我第一下會覺得有少少不安，好似入咗邪教咁樣。我唔知係因為嗰個嘅語言唔係我熟悉嘅廣東話或者英文，佢係巴利文嘅一啲嘅經文啦。咁所以佢唱出嚟，而我自己又唔明白嗰啲經文嘅意思嘅時候，我就會有少少驚啦。咁樣咁，但係當你可能進行咗10日之後咧，就會覺得呢個聲音其實都幾熟悉嘅喎。咁樣咁喺唱誦完之後咧，我哋就會有一個類似宣誓咁樣嘅儀式啦。咁就係for翻宣告，就係我哋呢10日裏面咧，我哋就會係歸依佛法僧啦，同埋我哋會守戒定慧嘅。咁一啲嘅戒條啦，譬如就係唔可以用電話啊，跟住唔可以同人交談，男女之間咧係要分開嘅，唔可以妄語啦，等等等等嘅一啲嘅戒條，你係需要去守嘅。咁宣誓完之後咧，我哋就會進入冥想。